其實鄉文化咧已經至少有3000年歷史㗎啦，從商周開始啦。我哋由呢啲考古發掘嘅鄉具咧、鄉爐咧，可以認識返咧中國唔同年代嘅歷史文化或者係宗教信仰啦。我其實咧，因為香港亦都係有好多鄉嘅工場啦、貿易啦，所以咧鄉同埋香港係好有關係嘅。咁所以咧，我覺得咧尤其是香港人咧，係認識下呢個鄉文化咯。咁咧，我哋今日咧係做咗一個鄉院嘅，咁鄉藥同源啦，咁鄉咧同埋中藥咧會成日咧會夾埋一齊咧，所以我哋就會有一個合鄉啦。咁以前嘅人咧就每個家族咧會有唔同嘅鄉院做咗呢個鄉院咧嘅味道咧係等屋企燒嘅，咁所以每個大嘅家族咧都有獨特嘅味道咯。其實今日咧嗰啲學生都好留心去聽課啦，聽完課之後咧喺一個工作坊咧，亦都係好想知道咩叫做鄉院啊，同埋佢哋落手落腳做啊，會知道咧咩叫做打蒜香啦。咁每個小朋友咧都嘗試咧去鄉母去打蒜香咧，就知道原來啲人咧係以前嘅人咧係用呢一個方法咧去計時啦。咁希望咧呢個咁好嘅文化可以承傳落去咯。